大家好，我係熊貓啊。今日同你講嘅故事係我好多年前搭的士嗰陣，司機收聽緊電台節目，我喺後座無意中聽到㗎個故仔，我記到而家。聽眾話件事係發生喺讀小學嗰陣，一家人搬咗入新屋之後遇到㗎。我會用第一人稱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你準備好未啊？小學2年級嗰年，我哋一家人搬咗入新屋。我同阿哥一間房，2張單人床，天花板裝咗一把舊式吊扇，扇葉係深啡色嘅木紋嗰種。第一晚，我已經見到窗外有影，唔係街燈投射出嚟嘅，係一個人形嘅影，企咗喺窗外。我嗰陣仲細，唔識驚，望咗幾眼就瞓着咗。之後幾晚，嗰個人有時會出現，有時唔會，有時係一個，有時係2個。我同阿哥都見過，但係冇同爸爸媽媽講啊。我哋覺得可能只係花園裏面啲樹影嚟嘅啫。有一段時間，我個頭開始歪埋一邊啊。初初係做功課嗰陣，總係覺得有嘢掂住我條頸。我哋間屋冇書台，全家人都喺飯台食飯同做功課。阿哥坐我對面，妹妹坐我隔籬，爸爸媽媽坐喺梳化度睇電視。奇怪，每一次我坐直條腰，就會有嘢掂到我條頸。阿哥同妹妹一啲感覺都冇，只有我一個感覺到。我好唔舒服，所以將頭歪向一邊，只要打側咗個頭，嗰種感覺就會消失。慢慢，我連行路、食飯、睇電視嗰陣，都會不自覺咁歪住個頭。媽媽開始留意到我嘅問題，問我點解。我話我覺得咁樣好舒服。媽媽好嬲咁話，坐姿要坐直，歪歪斜斜傷骨噶。佢試過好多次逼我坐直，但係我一坐直就會成個人好唔舒服，會發脾氣，會喊。媽媽帶咗我去睇鐵打，鐵打師傅話我條頸冇事。佢帶我去睇醫生，醫生都話我冇問題，但係佢哋唔知，每一次我喺飯台坐直，就會有嘢掃我條頸。有一晚，爸爸媽媽已經瞓咗，我同哥哥仲喺度玩緊。我哋諗咗一個遊戲出嚟，2張床拍埋一齊，沿住床邊打關斗，好似穿山甲咁，碌完一圈又一圈。我哋越碌越開心，碌到頭都暈埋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碌到床角停低咗，床架離地有一段距離。我倒轉頭望出去，透過2腳之間望住床尾方向，我見到床尾前方有一對腳啊，冇着鞋，啲膚色好灰好白，懸空咗喺半空，距離張床好近好近。我即刻坐直返，心臟係咁亂跳。我同自己講，眼花啫，一定係眼花。於是我又再碌多個圈，又碌到床角，再一次倒轉個頭望出去。今次我見到更多，沿住對腳向上望，係一個女人，佢條頸上面綁住一條繩，繩向上伸延，穿過天花板上面嗰把舊式嘅吊扇，扇葉之間綁住咗另外一邊。佢成個人掛咗喺吊扇下面，長頭髮遮住咗半邊面，條裙好長好長，佢對腳冇掂住任何嘢㗎，就咁喺半空中好慢好慢咁轉，吊扇冇開，但係佢自己喺度轉，每轉一圈，佢隻腳就喺我面前掠過一次。我即刻縮返上床，同阿哥講，我好攰，唔玩啦。阿哥仲喺度笑我，咁快就攰噶，再碌多2下啦。我冇理佢，縮埋咗喺床角，用被笠住個頭。阿哥自己繼續碌，1圈、2圈、3圈，然後佢停咗啊。我由被罅望出去，見到阿哥成個人縮咗喺床角，
佢個位正正係床尾方向，嗰對懸空嘅腳就喺隔籬啊！喂，做咩啊？繼續碌啦，過嚟我依邊啊！我細細聲叫佢，阿哥冇出聲，佢望住我，然後望住我同佢之間嗰個距離，嗰對腳就懸空喺我哋兩個中間，佢冇得揀啊！一定要穿過嗰對腳先可以到我身邊。佢合埋眼，爬向我，爬得好慢好慢，膊頭差唔多擦過嗰對腳嘅腳板啊！我見到佢成個人係咁震，但係冇停到。終於佢爬到我身邊，成個人縮埋一嚿。我問佢見到咩啊？佢把聲震晒，收聲啦，瞓醒先話你知。第二日朝早，阿哥先同我講，佢碌到去床邊嗰陣，同樣見到嗰個女人。佢話佢當時縮埋咗喺嗰個位置，正正就係嗰個女人懸空嘅腳下面。而我不斷咁叫佢過嚟我呢邊，係想佢快啲遠離嗰個女人。之後嗰幾日，我同阿哥都逼埋喺同一張床度瞓，唔敢分開。妹妹後來同我講，佢成日晚黑經過廁所嗰陣，眼角望到有個着住白色裙嘅女人企咗喺度，但係一擰轉頭就咩都冇。佢一直以為自己有幻覺。仲有啊，爸爸嗰排做咩都好唔順利，成日同媽媽喺房度細細聲咁傾偈，好似講緊間屋係咪有問題。冇幾耐之後，有一個師傅上咗嚟我哋屋企。師傅一入門口就望住我同阿哥，佢冇講嘢啊，淨係喺布袋入面拎咗2條紅繩出嚟，幫我同哥哥戴咗喺手腕度，叮囑我哋千祈唔好除。然後佢同爸爸媽媽講，佢哋兩個唔好再入嗰間房啦。就係咁，師傅走咗嚕。我同阿哥搬咗去同爸爸媽媽一間房打地鋪。原本我哋分開嗰間房就做咗個小型倉庫，擺放爸爸工作上嘅機器同工具。之後我哋冇再見過窗外面嘅影同埋嗰個女人啦。有一晚我瞓下覺醒咗，手腕上面條紅繩唔知幾時斷咗，我望住條斷繩，然後抬起頭望住爸爸媽媽間房嘅天花板。呢間房冇吊線，咩都冇，但係我知道佢嚟揾我啊，因為我係第一個倒轉頭見到佢嘅人。之後爸爸媽媽帶咗我同哥哥去揾返嗰個師傅。師傅話個女人想投胎，佢唔想再留喺間屋度，佢掛咗喺嗰度好多年啦。我哋冇搬走啊。爸爸話依間屋係佢好辛苦先買到噶，我哋由舊屋搬出嚟，已經冇咗一大筆錢啦，冇能力再搬啦，所以爸爸媽媽決定幫佢做場法事，等佢得到解脫。師傅叫我哋揾人拆咗一把吊線落嚟。我記得嗰日爸爸揀咗一個下晝，陽光最猛烈嘅時候，揾咗個電工師傅上嚟。電工師傅企喺把梯上面，用螺絲批將吊線嘅線葉一塊一塊咁拆落嚟。佢一路拆一路話：呢把線好舊噶咯，摩打都生晒鏽，你哋唔換咗佢？爸爸冇答到佢啊，只係叫佢拆晒落嚟就得啦。線葉拆完，電工師傅開始拆摩打。摩打連住一條好粗嘅鐵軸，有好多打晒結嘅長髮卡住喺條鐵軸上面。電工師傅走咗之後，師傅帶住佢嘅徒弟嚟到，佢哋喺間房度做咗一場法事，燒咗好多金銀衣紙。師傅攞住一把好長嘅鉸剪，向住天花板剪咗一下，然後話：斷咗啦，你可以走啦。法事完咗之後，師傅同我講：你條頸慢慢會好返，唔會即刻好，但係會一日比一日好。佢講得啱啊！之後幾個月，我條頸慢慢冇歪啦，
做功課嗰陣坐直嘅時候，冇嘢掃到我條頸啊，嗰種好輕好輕嘅觸感消失咗。我哋之後繼續住喺間屋度，冇搬走啊。爸爸話間屋乾淨晒，唔使再驚。故事講完啦。你哋有冇試過細個嗰陣見到啲好恐怖嘅嘢啊？我覺得任何恐怖嘅鬼故事都比唔過細個嗰陣自己嘅親身經歷。歡迎下面留言話畀我知你嘅經歷啊！我係熊貓啊，下個故仔再見。記得返嚟搵我啊！